如果係歡迎思思，過意不回水，回水就冇得回水噶啦。第二天好熱係嘛？係啊，第二日好熱啊！承你貴言係嘛 ？OK， 我希望你揾多啲錢啊！無論魚胸骨好，執去埋紙皮好，收紙皮好，總之揾到錢就係呢個承你貴言，承你貴言，即係血靈門廠。你喺月靈門廠嗎？麒麟哥，你喺月靈門廠嗎？你知啊？哦，係嗰個係嘛？嗰啲仆街仲連過嚟唔打飛機啦！佢見到我怕馬丁，下次佢見到我死怕。硬我嘅啫，總有一次仆街有個大佬過嚟傳同我銷傳銷係邊個啊？係你老豆，給我低調一點，你呢個陳家聽唔聽到？係啊，伸你兩巴，你信唔信啦？嗱這個面得啦。伸你兩巴掌啊！阿紅姐同我講，關醫院個低俗主播，行啊！你睇都知低俗就低俗啦，你真係陳家蝦，你真係啊，睇都知係低俗嘅。你睇下擘開個口，好似個狼咁嚟啊！俾打咩啊？咩好似個羅咁啊？你識唔識嘢？呢啲叫性感啊？李龍梅啊！我知啊，食香蕉嗰度仲緊啲性感啊，仆街！幾日啦？你冇香蕉啊？幾日啦？反正招取啊！老嘢，可以打咩啊？咪你馬丁，你同我睇住啊！我今日嗰個嘢，我會永遠記住你，仆街你啊！你唔好話你打佢乜嘢啊？我都唔知我贏咗噶。唔知你贏咗啊！家丁有哦，能看見是先打的反面截屏。哦，原來是這樣啊！你死硬嘅馬丁，你睇住啊啦！馬丁打你乜嘢？我幫你打翻佢傳銷。大佬都冇幫你㗎啦，我傳銷， 99佢打你乜嘢啊？仆街你打咗我仔行路，連個大佬一盤。阿仔行路啊！依家我哋2打1打佢，阿仔行路。打你老味打！周院長，你係咪睇唔起我啊？我有實力㗎。我關注你邊你先啊，得閒。 3、2、1，墨鏡。我關注你先，我得閒同你做吉吉啊！你驚唔驚我餅啫？我大佬有一個墨鏡啊，一個墨鏡搞掂佢啦，馬丁。我你唔相信我馬傳銷？嗱，你唔相信我，相信我大嘴啦！我呢度真係有個大嘴，個嘴羅咁大㗎，我同你講。吉底上來呢好絕配嘅，係啊。嗯。都話有墨鏡啊！你怕乜嘢？我哋2打1打馬丁嘛，咁喺側邊行嘛。點解佢好食懶做嘅？冚家拎嘅。你怕？我同你走隊怕乜嘢？我掹下你大腿啦！有大哥你呢嗱，哎呀呢隻就係太好一種啊呢隻啊！呢個係餅啊嘛。你企去睇下背後睇下你腫唔腫？人啊！佢前面腫就得啦。你睇你啊仆街！我睇佢你托陳咩？我睇你，我唔睇你佢啦。睇我，你判唔會睇我啊？屌你老味啊！你真係啊！我大佬上個嘉年華叫我企起身，我都企唔起啊！我腳軟啊！遠你老味啦，遠啊！唔該啦，拍咗幾鑊啊！唔係咁做啊！你唔好理啦。哎呀，係咁。喲，精神啊！歡迎兩位。算啦，冇玩啦，吹水啊，帶節奏啊，算啦，激佢。呢個都又唔講唔嬲嘅，你一陳哈哈又太健。雖然第一次連上，連過幾次係冇玩過。歡迎福哥啊！喂，6點啦喎，幾點鐘開飯？你講啦，我充住電先喎，真係。幾點開飯啊？請唔請我先算啦，唔請我嚇。佢食個麵得啦係啊，唔請我啫，我就同莫廠長死啦，嗌幫訂房又冇街咯，真係碌柒咯，嗌幫訂房我訂咗房又冇我份去咁喎。唉 ，OK，唔該你忙先啦，你忙先啦。嗌訂好房又冇我份喎，我下次唔屌你啦真係，我下次唔屌你啦，嗌我 book 房嘛真係啊嚇，諗住呢。係，阿堅哥喺度啊！原來堅哥啊嚇，阿堅哥都喺度啊！我睇下邊個喺度先，嗌訂好房。你啊？啊！有時我都話唔打啦，我準備落。 1、2打3、4，你驚乜嘢？傳銷，你嘅噱頭你驚乜嘢？我唔同你玩啦，仆街！我依家嚇，我準備落播。做咩唔同我玩？啊！我食飽啦。喂，傳銷互關下呢個號。邊個好啊？呢個好。
哦，邊個號咩？唔係多號托㗎你啊！屌你啦喂！大主播邊個冇幾十個號啊？哎呀你真係。文明啲講嘢啊！嗱，你哋三個玩住先啦。啊，兩個打馬丁啊，打到佢嗰邊嗰隻好。佢咩牌面啊？兩個人打佢，熟得嘅。隻抽我用尾數都贏佢啦，兩個人打佢。係啦，馬丁嗰啲啊，就係咁個款噶啦，我知啊。帶佢冇大哥幫佢就死得㗎佢，好快死㗎佢啊。俾人屌嘅時候佢咁慢下啊嘛。係啊，大家。打3-4人哋唔撚同。